Welcome to my channel， 我係肥拔，咁啊佢係小豬鼻啦，咁啊肥拔亦都 AKA 係陀螺水魚王嘅，因為我買親陀螺咧，我都係食炒價嘅。咁顧名思義啦，今集就係肥拔爆旋廚房啦。咁點解我會唔遮呢兩個陀螺呢？因為其實雖然我8月8號得到呢兩個陀螺，但係真係要返工，做唔切第一步開箱，咁所以大家網上都應該見到呢兩隻陀螺噶啦。咁所以我哋會直接進行開箱同改造嘅。咁今次會介紹嘅呢，就係 UX21 煉獄下界套裝同埋 BX00 蒼龍神劍 V2 版本嘅。のスポンサー、現在愛あるお財布パトロンからの救いの手を切実にお待ちしております。好啦，咁啊說時遲那時快咧，就開晒4隻陀螺出嚟啦。咁我哋逐個輕輕介紹下啦。咁亦都會講一講我打算做嘅改裝配置嘅，因為就大家都其實睇其他片都知道佢嘅好詳細嘅內容噶啦。咁我哋首先講咗呢個蒼龍神劍 V2 版本先。蒼龍神劍咧其實係好初代嘅陀螺，亦都係主角 X 嘅用嘅陀螺嚟嘅。咁但係因為係初代啦，所以當初咧佢哋都偷咗少少鐵㗎。咁因此咧，今次 V2 版本咧，等陣下。咁今次 V2 版本咧係會加咗一啲鐵落去咧，令到佢更加重㗎。咁譬如話咧係呢一啲嘅位咧，如果係上一代咧，其實係會偷空咗嘅。咁但係都仲有偷空成分嘅，但係偷空嘅位咧係少咗，亦即係多咗金屬嘅。咁佢就配咗頭先都幾實嘅360嘅固鎖咧，一個好基礎但係好受歡迎嘅固鎖啦。我都好多陀螺會用360嘅固鎖嘅。咁就另外就配上 F 軸嘅。咁呢一個咧，我就唔會做改裝住嘅。咁啊兩個原因啦，第一好實際啦，我都係初玩，我都諗唔到點樣改佢啦。咁第二個就係我覺得呢個配合咧都幾基礎款，咁就可以睇下佢嗰個加重咗嘅坦克能力高唔高啦。第二個都算係今次嘅主角之一，就係都唔係算係真係主角，煉獄下界嘅。咁佢係X 假面 X 嘅隊長飛鳥，唔記得咗好似個名，因為其實我咧追咗第一季嘅啫。咁嘅用嘅最新嘅陀螺嚟嘅。咁呢個陀螺咧就係一個會變形嘅陀螺嚟嘅。咁首先呢就叫做 Normal Mode 啦，高模式啦。咁見到佢嗰個攻擊人咧，相對係圓揼哚啲嘅。咁就佢係似係打擊多過斬擊嘅咯。咁就但係咧，如果發覺咧太過高嘅時候咧，你可以將佢撳落嚟喎，咁佢整個高度咧就會低咗啦。對付一啲專攻下盤嘅陀螺咧，或者你又想攻人哋下盤嘅陀螺咧，你可以用呢一招嘅。咁另外，當呢個最重嘅金屬圈咧改變咗高度嘅時候咧，佢轉嘅速度啦、轉嘅耐力咧都會有所不同嘅。咁佢就配上一個叫做2set嘅軸心，但係咧好多人都話2set軸心係唔啱佢嘅，因此我哋賜予佢H 軸心。古語有云：萬物皆可 H 嘅。咁跟住就係雙輝銀狼嘅紫色特別電鍍版啊，即係我覺得叫做紫狼啦，有啲奇怪。咁其實咧，本身嘅雙輝銀狼咧，亦都係我好愛用嘅陀螺嚟嘅。我之後成日都講，我有2隻寵物，一個係小豬鼻，一個就係雙輝銀狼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套裝我好想買，其實某程度上，因為我係想有多一個銀狼咧，就係當佢戰敗，即係真係散，因為陀螺始終係消耗品，中一天係會散咧，咁我就可以有取代啦。咁同樣地啦，亦都承繼咗雙輝銀狼嘅特性啦，咁佢係會有一個轉盤喺度嘅，咁呢個轉盤係拆唔到落嚟嘅，亦都可以化解到別人嘅攻擊啦。咁佢嘅顏色咧都幾特別㗎。
咁佢今次配嘅配備咧都比較奇怪喎。首先會係970嘅固鎖，咁陀螺界咧就一直都拗緊究竟係高重心好啲定低重心好啲。咁暫時都係以低重心嘅派系咧贏多啲嘅，咁但係冇對錯㗎嚇。陀螺只要喺規則入面咧係自由嘅，有好多以弱勝強、以高勝低嘅特色嘅。咁因此咧，佢今次機個970咧，有啲人都建議係可以用嘅，咁所以我都會 keep 翻俾佢嘅。但係咧，佢配嘅 Arrow 軸咧係一個攻擊嘅軸心嚟嘅，咁我原本嘅銀狼咧係配翻 FB 軸，即係 Free Ball 軸，即係一個圓揼揼嘅軸心，屬於防禦型，而且咧佢係冇棘住嘅，可以轉到嘅，就令到佢嘅我呢一個陀咧就成為我咁夠膽講話係陀螺嘅4-5大咧轉到嘅，即係耐性高嘅陀螺。咁第一個一定係時鐘幻象啦，第二個就會係持久型嘅神像啦。咁而銀狼咧都會係差唔多係3-4啊，每一次我哋靠佢贏1分嘅。咁因此咧，本王咧就會賜佢一個 free ball 軸，咁啊等佢可以做到就咁轉啦。咁但係咧，由於我本身已經有銀狼咧，咁我唔想佢呢個嘅圖漆咧咁快用住咧，所以呢個陀螺咧我就會暫時收藏住佢先嘅。咁最後介紹呢一個應該叫咩名咧？飛龍翱翔或者飛龍凌空啦，咁 A.K.A 薯片龍啦。唔好意思嚇，因為真係背唔切啲資料啊。咁薯片龍咧係一個好傳奇嘅陀螺嚟嘅。首先，佢之前咧係只有美版，亦即係之前講嘅孩子寶版本啦，又或者係日本嘅特別版嘅紫色薯片龍嘅。咁因此咧，常規尤其是香港咧係唔可以用薯片龍參賽喎。但係世界賽由於係批准用所有嘅正版陀螺，包括美版、亞洲版，因此2025年嘅世界賽冠軍咧，其中一隻陀螺咧就係薯片龍啦。咁原身咧，佢係配備一個比較特別嘅新嘅固鎖，叫880嘅。咁但係8系咧，其實我就用過啦，亦都有其他 YouTuber check 過咧，係非常之唔適合佢嘅，而且亦都880亦都太高。咁另外咧，雖則佢就講話咧，薯片龍係一個防禦型嘅陀螺，但係其實個個都係當佢攻擊型咁用，包括埋世界冠軍嘅。因此我哋模仿翻世界冠軍嘅組合方法。首先我哋會放棄咗呢個880，等睇下遲啲點算啦。咁另外咧就借一隻我隻寵物嘅960固鎖。另外咧就攞咗頭先銀狼嘅紫色銀狼嘅 Arrow 軸，咁我會將呢隻薯片龍咧就會改做960 Arrow 啦。咁啊，由於咧之前有觀眾即係英國啊余太佢哋啦，就話咧就咁講咧真係好鬼悶嘅。咁啊，我亦都冇人陪我做評測啦。咁所以我哋實際啲啦，就將呢3隻我已經改咗嘅陀螺，全部攞去合夥同人哋打。咁啊，呢隻就唔好意思啦，暫時 keep 做永久保存先啦。俾翻另個樣先。Day 2。喂，好啦，咁啊放工啦，咁啊而家要用嗰個拖拍眼鏡啦，因為屋企冇人陪我去打陀螺啦，咁我做唔到評測啦，咁唯有就出去全香港唯一一個嘅免費陀螺商場就合和中心啦。咁啊食個嘢先，咁啊都講下今日帶咗啲乜啦。咁啊煉獄下界啦，轉咗做 H 軸啦。蒼龍唔係蒼龍神劍 V2 全面裝咧360F 啦，如果冇記錯。另外就係薯片龍960 Arrow 嘅。Are you ready? 3, 2, 1, go shoot! Go shoot！
哇！已經3分。sorry，唔好意思。3, 2, 1, Go shoot！3-1。sorry，嚟緊，攞唔出。3, 2, 1, go shoot！3-3。咦？咁用多次薯片龍先啊？3, 2, 1, go shoot！我喎，哦，輸咗。今次用咗薯片龍先。有啲1分，但佢冇我想象嘅效果。我是但啦，即係飛出街啊咁嗰啲。sorry， 唔好意思，點解成日都係咁？喂，我影緊，冇，我影緊。嗰啲人幾多有？等陣啊，好可惜。係呢個就我想見到啦。高模式冇預期中咁好，雖然都夠重。紫羅我有銀狼啊嘛，我唔捨得咯。我等隻銀狼退役先會用紫羅。係鬥轉唔得。3-1咁咪都係咁樣啦。good game。喂，翻到屋企先啦，唉，真係合和嗰啲陀螺盤咧爛晒嘅。咦，我唔記得咗做個封面畫面喎。嗱，俾翻個封面畫面大家睇先。咁啊，唔好意思啦，突然無啦啦變咗呢個景咧，就因為我懶啊，而家剪緊片嘅時候，發覺其實需要做總結嘅，但係都唔知點做總結，咁就直接用部 iPad 嚟試下做總結啦。我哋首先講咗薯片龍先嘅，咁薯片龍我用咗960 R 啦，咁坦白講句咧，佢好難控制，我真係有時佢擊飛能力係非常之好嘅，但係有時佢又會暴走喎，咁相信係我唔適應佢。咁好多人都話佢輕啦，咁確實係嘅，但係佢嗰個擊飛能力你又唔好睇小喎。世界冠軍用嘅陀螺係有原因嘅，咁相信係我未掌握到佢啦。咁然後咧就講呢一個，而家有一個少佢嘅名咧叫肥劍，即係蒼龍神劍 V2 版本嘅。咁佢加咗嘅金屬咧係真係有用嘅，佢嗰個坦克嘅能力，即係撞人哋嘅能力咧係好高嘅。都試過幾次擊飛人哋去2分區嘅，不過因為合和嘅2分區嗰啲盤咧，全部都變晒喺敍利亞風格咧爛晒，所以我都唔知道佢嗰個復活能力係點樣嘅。但係最少佢絕對係一個襟撞嘅陀螺，再加上咧佢基礎上呢一啲嘅利刃咧，
相信如果有辦法將佢調低到有咁低得咁低咧，佢應該可以加入冇朋友戰隊入邊嘅。冇朋友戰隊嘅意思就係、我唔係為咗要贏你，我純粹為咗要打爆你啲固鎖嘅啫。咁最後亦都算係今次嘅最重要嘅主角啦，就係煉獄下界啦。咁煉獄下界我就轉咗做我而家就呢一個轉咗做LR 啦，因為我想下一次試。但係之前咧喺盒嗰度就係轉咗做 H 嘅，因為佢嘅低模式咧，等陣下係好好用噶，都係一句啦，坦克式啦，咁就可以撞到人哋啦，重心低啦，都唔怕鯊魚嗰啲嘅斬佢啦，就算最低重心嘅鯊魚都冇嘢好斬啊，因為可以睇到佢除咗嘅重心低之外咧，仲有一嚿嘢咧係保護住咗嗰個嘅軸心，相對係冇咁容易爆軸嘅，因為佢亦都冇得爆嗰個固鎖，冇固鎖噶嘛。但係咧高模式咧，我暫時仲未掌握到佢嘅用處嘅。咁有傳就話高模式對女武神呢啲同埋左蛟龍呢啲特殊型嘅陀螺咧就會有啲用。咁但係今次就冇呢兩個對手，咁所以就唔清楚啦。咁暫時真係唔知道點樣可以再做呢幾隻陀螺嘅評測啦。咁就希望我可以熟啲之後咧，我會再做多次評測俾大家嘅。咁小豬鼻喺度喊緊啦，所以我要氹翻佢啦。咁你唔好喊啦，俾大家睇下你先啦。好啦，咁今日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 comment、like and share。下一集肥不包蒜廚房再見大家。拜拜，講再見啦，再見。